知啊，知唔知咩？喂，番薯啊，番薯，我唔係叫番薯噃，但係你真係好似喎。喂，你琴日啲擺咗做好未啊？借嚟抄抄。有都唔借你啦，衰隔你。喂，出5萬蚊買你份飯咯。不制。哎呀，交貨你就想攞錢你。你睇下，我行開啦，喂，你着過嚟啊！你係啊，多有啊！揾有冇啊？揾啊！快啲呢邊啊！喂，佢都幾受同學歡迎噶喎。係喎。家下先抄，咁冇用，冇前途。真係冇10蚊，衰仔。你睇，我做好晒。巴閉啦你！得嚟，我咁講唔係想潤你，我只係想話俾你聽啊！我由今日開始，唔會再俾任何人掟我粉刷。我由今日開始唔會再俾人罰出去走廊罰企，或者企喺操場示眾啊！仲要攬住塊死人牌俾人當馬騮咁睇，唔會。你慢慢抄。突擊測驗，邊個唔合格罰企操場1個禮拜？咩話？中試測驗，你同佢搞掂咪得咯？唔係啊，碼頭，中試我唔掂噶喎，屙屎我叻。你冇收線啦！男人婆，同我叫晒啲膊頭有花嘅即刻上嚟。同我問佢平定安史之亂，使唐室轉危為安嘅名將係 A 郭子儀 ，B for boy 啊，清唔清楚啊？係李光弼 ，C 李克用啊，李克勤。喂 ，A 就郭子儀 ，B 就李光弼。吓，邊兩個平定安史之亂？你答。郭子儀同朱溫。唔係喎，好似係李光弼同埋朱溫。哎呀，究竟係邊個安史？你郭子儀定朱溫啊？答我啊！哎呀，你搞錯，你查書。唔係啊，得啦，等多陣啦。喂，阿仔啊，係咯，朱溫嚇，係啊，朱溫係邊個啊？嚇？答案係 B 啊，個答案係 B 啊 ，B 啊。招呼 banana B。你再同我問佢。啊？哦，牛李黨爭係咩？答我啊！答我啊！答我啊！又抄書啊！啊！牛李黨爭你都唔識，你讀咩書㗎？吔屎啊！講緊咩大 case 啊？唔知啊。蘋果 Apple for A， 咁都得？下低你聽錯咗，係。喂，抄我行啲啊！啲又啊，答案係 D 啊 ，D 啊 ，D for dog。D for dog 喎。達叔，
有啊。呢度做乜嘢？係啊，冇，我喺處執垃圾啫嘛。你節失咗啊！你跟我衝鋒啦，好嘛？係啊，你跟我嚟啊！喂，咩啊？哦，拆完咯。阿 Sir 係咩案啊？三郎啊！咪死咗噶咯？三郎翻案啊！冇。有冇？你兩個騎馬，多馬咁你兩個只係出貓啦。唔係兩個，係我一個出貓。你拉我，你跟我出嚟。你等等。